Alicia。呢個呢就係細個嘅我啦。大家都可以叫我做 Luli。有人問我點解我個名咁得意，有機會再同大家講下。我嘅童年啊，我嘅童年呢，我 BB 嘅時候呢，喺我嘅眼中呢，我望出去個世界呢，全部都係一條一條一條嘅。而咧喺嗰啲一條一條一條嘅木條咧之間咧，可能間唔中會有人行過啦，會將一沓嘅尿片放入嚟一條一條嘅嘢入邊，然之後咧再將奶樽放喺嗰沓尿片上邊，咁我就可以食奶啦。聽講咧嗰個地方咧係當年走在時代尖端嘅托兒所啊，係啦。後來咧，我識企啦，因為識企咧就唔可以再喺嗰啲托兒所嗰度住噶啦，識企就會容易由張床度跌出嚟啊嘛，所以就要翻屋企啦。翻咗屋企之後咧，我又俾人咧放咗喺另外一個咧我覺得係韞住我嘅地方咯。嗰樣嘢咧叫做學行車啊，同嗰張一條條木嘅分別咧就係、我可以駕駛住嗰架學行車咧撞嚟撞去，將屋企所有嘅傢俬咧都可以撞花嘅。但係咧同樣地咧，我都係冇人理嘅。從學行車總有一日會放翻出嚟嘅，不過放翻出嚟之後咧，而家回望翻啦，我似係去咗一個水飯房啦，因為喺嗰度咧，我隨時都會遇到好大嘅風浪，隨時都會有人失控啦，隨時都會俾人打啦。我記得咧，成日俾人打得最多咧，就係因為食飯。飯咧就日日都要食噶嘛，但係咧我日日都食唔落飯嘅。我日日咧對住啲飯咧，我係會擺出入口吞唔落嘅。好記得其中一次啦，就係餵我食飯嘅人啦，佢咧係坐住一張當年嘅名牌膠凳喎，係出咗名咧，掟極都掟唔爛嘅。你識笑都唔好笑啦，年齡身份㗎，年齡暴露系列嚟㗎。咁咧嗰個牌子咧就係、我記得嗰個廣告咧都係話掟落樓梯都唔爛嘅，佢啲產品咁樣啦。咁嗰一次我俾人餵飯啦，令到嗰個人咧係情緒突然之間失控得好緊要。然之後咧嗰個掟唔爛嘅產品咧，突然之間就喺我頭邊嗰度咁飛過，我喺電光火石之間，突然之間身手非凡，避過咗，閃避及，跟住咧嗰個產品咧就飛咗去個鐵閘嗰度喎，佢咧就斷咗隻腳啦，係張膠凳斷咗隻腳，而我咧全個人咧都得以保存安然無恙。我覺得廣告可能有啲呃人嘅成分，我條命係比張凳硬嘅。咁後來係點啊？後來之前我講樣嘢俾你聽啦，我細個成日都發同一個夢㗎，嗰個夢咧就係我喺個鐵閘裏邊，成日向住出邊黑掹掹嘅地方大聲喊、大聲嗌，話有人打我啊，諸如此類嘅嘢啦，嗰個就係無助嘅吶喊喎。後來由於時間嘅關係，我哋一跳就跳咗去我做咗媽媽嘅階段啦。直到後來我做咗媽媽啦，我發現咧，我都會因為好少嘅事咧而發脾氣喎。呢個係我好 unexpected 嘅事嚟㗎，我唔知點解啊。有啲時候咧，明明我好錫佢哋，明明咧我好想我屋企咧係好有愛嘅，但係咧特別係呢一次，我個仔嗰一次係扭計食飯，佢唔中意食佢要食嘅嘢，我突然之間心裏邊怒氣填空一樣，好嬲，大聲嘅鬧佢。我個仔好驚，哇！佢面上面嗰種驚咧，我突然之間望住佢，哇！咪就係我細個驚嗰個樣嚟嘅咯。哇！心裏邊突然之間唔得啊，唔可以咁樣，我絕對唔接受我嘅新嘅屋企，我自己建立嘅家庭有呢一個場面發生。我想講，我喺呢一度唔係要埋怨，唔係要指控以往對我嘅人。我知道每一個人都有自己嘅故事，我係要放低，
我喺自己做媽媽嘅過程，我好發現我要放低，我要面對我嘅童年嘅創傷，我同原生家庭屋企人嘅關係有好多嘅傷痛，我要放下。於是我就去學點樣可以好啲嘅 parenting 嘅技巧啦，點樣可以好啲嘅同我嘅小朋友去我去理解佢嘅感受啦。我要培養嘅唔係佢哋食飯食得快，而係咧佢有好嘅品格。我要建立咧我同佢係平等嘅良好嘅關係。希望建立好親子嘅關係、家庭嘅關係。咁Alicia，你而家生活係點㗎？而家佢哋都大個晒啦，2個成年人啦。我回望翻咧，佢哋都冇喺好恐懼或者係好暴力嘅家庭裏邊長大，呢個係我好感恩嘅。而家我哋一家人食飯，我哋會傾心事，我哋每晚咧都會圍埋，因為我哋屋企有個信仰啦，我哋每晚咧都會圍埋一齊祈禱。唔係強迫性嘅，亦都係大家人齊就祈禱啦。大家都會講下嗰日發生嘅事，我哋會 update 一下今日會有咩感受，我哋會預告一下聽日大家嘅行程，然後我哋會彼此嘅安慰啦、鼓勵啦，喺祈禱裏邊咧去彼此嘅紀念，我哋會咁樣去一齊去經歷啦。我好感恩喺我人生裏邊咧，我可以切斷咗呢一個即係重複跨代暴力嘅傳遞啦。我要好多謝每一個曾經喺我生命裏邊幫助過我、扶持過我嘅每一個人咯。喺呢1-2年啦，我係加入咗和諧之家嘅活動啦。我重新咧再一次去整理我嘅生活。我會去諗，如果我嘅童年唔係經歷咗咁多咁負面嘅嘢，我當年會係一個點樣嘅小朋友呢？我又會諗呢個小朋友長大咗，佢又會係一個點樣嘅我呢？今日其實我會想像今日嘅我會係點，我就從呢一個方向去再重新探索我嘅生活咯。我而家咧得閒會做下啲手作啦，我得閒咧會去做手作，嚟到去放鬆下我自己啦，感受下我自己嘅情感啦。我會學習接納自己、欣賞自己，又會去做一啲新嘅事喎，好似你咁啊，去旅行啊。我解鎖咗自己一個人去旅行，我解鎖咗以前因為做女仔唔好嘅，做男仔先至係媽媽嘅期望。我而家咧可以作好多女性一啲嘅打扮，我都覺得自己好舒服啊。